Hello，大家好，有幸啦，咁就而家就拍 LL。如果你哋想同我玩嘅話，咁就記住加呢個人，傳說456。好啦，而家就望下，我分享下我啲見識先。咁就而家可以分享下李星超 carry 啊，無法形容啦，真係9殺2射，全局最 carry 同我阿哥雙排。我阿哥個名叫呢個，對不起 QQ。咁就呢個就係92742，即係9殺2死，7助攻4，最高連殺4，然後同時最高都係即係幾多部橋 double 橋，咁就呢盤來得嚟，我係完全係冇玩到咁，好似咁就呢局同埋呢局扎克。如果唔係我 S 橋塔，我一定係5殺1死12助攻嘅，然後兩盤積分3殺11死，唔係3殺12死。21助攻，咁就係玩 support 嘅，同埋牛 carry 啦，狂咁亂咁撞人都可以攞17個助攻 OP 啦，真係。然後到雷文8殺2死。好啦，咁就望翻我阿哥啲戰績啦，就係呢有幾盤我幫佢打嘅，咁就係啦。飛絲9頭雷角爾，即係呢幾盤由呢度開始。飛絲9頭。雷角爾、李星、格雷夫、伊澤都係我幫佢打嘅戰績。呢盤最 OP 就係可以咁講，呢個100吹到你100，然後剩咗幾多隻兵？望下先，我哋219隻兵 OP 啦，真係幾多層？500幾層。咁就李星10殺9死。然後呢局格雷夫係累咗啦，伊澤都累咗嘅，但係贏咗啦呢個雷夫。咁就李星係我 carry 嘅前期，然後都係累嘅，反正係啊。咁就我要望翻我自己個咩先？你加翻傳說456得㗎。如果你想同我玩嘅話，咁就我係呢個6同1最勁。我分享下最勁係咩先啦。最勁李星、雷文、布里茨、塞雷西、亞索、伊澤、雷可薩、克里斯坦，呢啲都係我成日玩嘅英雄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就望翻戰績係幾好嘅，唔錯。好啦，如果你哋中意條片嘅話，咁就撳個訂閱同埋 like 啦，拜拜。